摸得好撚舒服啊吓？係咪好撚舒服啊？摸得？我問你啊，阿叔。黐鳩線，屌你老咩！我喺度等緊相。鳩喎！報警啊！小妹妹，報警！你幫佢帶電話得唔得？但係報警佢都走咗啦，依家仲唔切咗。司機可以攔住。即係你可唔可以幫我報警啊？肯定係呢個。而家落去攔住佢，司機講：你將來幫你要。係，喺我大髀度摸咗好撚耐，攞住件羽絨啊，揩撚即係啤。司機唔好俾佢落車。佢冚住自己隻手喺我大髀度攝咗兩嘢，我先 feel 到啊！樓下叫司機唔好開門。司機唔講下站唔好開門啊！而家呢度係有人非禮啊！隔離警車咯。唔好開門啊！司機唔好俾佢走啊！而家係喂，隔離有個警車啊，啱啱好啊！呢度隔離啊，開門就得㗎啦，司機。方便啊，嚟接你一柒頭。係啊，隔離有架警車添啊！8142架警車係叫。差唔多20度個撚個着短袖黐鳩線嘅着羽絨喎，傻撚咗啊！羽絨係貨你俾人非禮嘅咩？屯門碼頭方向，我哋59X 屯門碼頭方向，車牌係 BK。你打電話俾邊個啊？你打咗電話喎，開咗個機喎，見到你。我打俾老婆。你同你老婆講你非禮學生，好冇笑啊！你咁大個人，你驚唔驚老婆同你離婚啊？有冇仔女啊？你個女會唔會俾人摸啊？出去街，你好唔好意思啊你？你好叻喎，簡直警署隔離落車喎，我唔出聲你咪摸幾耐啊？你由屯門轉車站已經開始挨埋嚟啦，我以為你瞓着咗咋，阿叔。我諗你一把年紀唔同你計較啦，你好唔好意思啊你？又 cut 線啊，唔俾老婆知啊？吓？老婆都唔撚聽你電話啊，柒頭！你真係大鑊啊！未成年。寧願逼思個會顯得你正常啲嘅咩？唔係第一次啦，咁熟手。我一望你，即刻起身走，我未講嘢喎，仲要。阿妹，你呢次做得啱啊！真係要懲戒下呢啲人。即係如果唔係嗰一啲驚嗰啲，咪屌呢啲人咪屌，即係下次又嚟咯。好在你未到站咋。不知所謂。點解應該好快到？摸大髀你會好爽嘅咩？我唔明喎，有咩咁爽啊？你冇大髀咩家陣？你話你隻手伸到真係伸到埋嚟，我係覺得你爽爽地啫。我隔住條裙，你有乜嘢好冇啊？我唔明喎，阿師兄，你解釋下俾我聽啦。好搞笑喎，真係不知所謂，九唔搭八，精蟲上腦。點啊？佢老婆聽電話。Auntie 你聽唔聽到啊？你老公非禮我啊！好地地摸我大髀啊 ！Auntie 聽唔聽到啊？你電話聽唔聽到啊？收唔收到啊？咁係點樣睇？頭先無啦啦坐上嚟嘅係嘛？係啊，因為嗰時我知啊，因為我喺反光嗰度見到有個男人無啦啦坐喺你隔離，呢個我見到，係專登定點樣？嗰陣時我見前後我冇乜點留意，我見前面隔離冇乜位咁我係咯，我就係奇怪。佢係由轉車站嗰下，我 feel 到佢開始越嚟越挨埋嚟，我以為瞓着咗。反光度望實，咦？點解會專登坐去你嗰度嘅咧？後面有位㗎。係咯，佢睇到你中學生，所以咧就咁樣樣。因為我反光睇到就係奇怪，明明有位，點解要咁多尖埋去？有啲坐。